Hello，大家好，翻嚟啦，我嘅 channel。今日咧變咗係我主場嘅呢一邊，就見阿馮同學都好似相隔咗咧，唔知一兩個月幾多個月咧，就冇同阿馮同學喺我呢邊咁樣主場喺堅尼地嗰佢個主場咧，我哋就即係定期都會見面嘅。咁但係咧，即係喺得呢邊，你個樣想點？係啦，佢因為我喺街，同學有一 touch up 個係啊，即刻毛孔都細埋。你即係擺埋啲個嘴，睇下你話有唇膏啊嘛，試一試咯。咁跟住熄機啲人睇啲少少就想熄機啦，係啦。咁但係咧，即係喺呢邊咧，又想同阿馮同學咧講一啲，即係既然咁貪靚，我有一樣嘢都好想問嘅，就我哋今日個主題咧係呢一個一人有一個夢想。點解係一人有一個夢想？喂，我唔貪靚啊，個問題就係要襯翻你呢個節目啊嘛。你諗下堅尼地大佬啊，我自己都唔梳頭上，我冇乜所謂啫。大佬你呢一度唔係啊嘛，即你個你形象着靚啲上嚟啦。觀眾冇乜問題㗎，即係你個形象嘅嘢，佢哋都慣㗎啦。只不過爭在你係瘦啲定係肥啲咁解啫嘛。依家好似睇落係瘦咗啲嘅，即係我唔知係咪 touch 你真係好有安慰人嘅説，好有安慰人嘅説話啫，你係咪先？誒，大家都慣你咁嘅樣㗎啦。咪係啦，咪咁同埋就係冇嘅。我呢個真心嘅，我真係覺得你好似係瘦咗，但係關唔關你個 touch up 事嘅？你飲啖 touch up 做唔到呢一個美圖㗎。喂，其實唔係啊，因為我前嗰輪咧係去台灣啊，跟住去台灣咧，我好耐冇食嘢咧，即係冇食啲台灣菜咧，我咬爆咗自己隻牙，所以其實我食唔到嘢嘅係。即係幾好一個減肥方法，你只要甩牙就得㗎。幾好，但係無啦啦你咬爆啫。我諗唔到你隻牙有幾咁脆弱，因為睇翻你嘅年紀係啦，咁我應該唔係好大，你隻牙冇理由咁差，定係你真係冇理由走去咬蟹鉗㗎？太興奮啦，大佬！好耐冇食過台灣餸啦，佢嗰啲咩滷肉飯虱目魚啊，滷肉噴都咬爆牙咧，嗰啲係老人家先有嘅啫。你個我食嗰啲咩虱目魚啊，虱目魚嚟嗰個魚啊嘛，燒魚啊嘛。係啊，同埋佢有個軟骨噶嘛，有個鯊魚湯有軟骨噶嘛，就係個軟骨咯。你硬嘅我掠咗佢啦，跟住你軟嘅咪咬咯，咁咪咬爆咗咯。我即係你係咬虱目魚嗰個魚骨，即係嗰個類似嗰啲叫做軟骨啊，或者魚翅，有時嗰個軟軟地嗰嚿嘢你咬爆。係啊。即係你咬爆雞軟骨嗰啲。跟住然後我點解會瘦啫？根本上就食唔到嘢。咁好明顯啦，勁低能咯！你係第幾日咬爆你隻牙？我第一日就咬爆咗啦，所以係一個台灣減肥之旅嚟嘅。苦瓜蜂蜜苦瓜，日日係咁飲。我日日就係飲奶茶、咖啡，飲下湯，跟住我就當一日啦。因為我根本上唔係好食到嘢，咁冇啦。咁啊，即係，所以你話係咪貪靚減肥咧？你放心，我減肥呢件事都減咗20年㗎啦，應該都係未試過成功嘅。我知你唔會嘅，但係我就諗緊你為咩啫？原來係因為呢一個原因。佢為食嘢咯，為食而減肥咯。但係到最後係一啲都冇得食啦，係咪？但係就係梗係唔係啦！我喺台灣食呢一個烤白子啊！哇！你真係下次你過嚟，我真係要帶你去試，嗰間真係好好食。你幾時帶我去？你嚟啊！你嚟台灣就即刻得㗎啦，係咪先？我經常飛過去，我經常飛過去。你講咩申請先啊？我差唔多係每3個月一次去嘅喎，一季總會去一次台灣嘅。揾埋一份啊嘛〜係啊，揾埋阿墳啦，跟住去你仲要去通常就要去整眼鏡同睇牙啦。係啊。喂，咁你今次睇咗啦嘛？整好咗啦嘛啲牙？梗係未啦，今次去得嗰7日，我第一日就咬爆咗，放工嘅時候已經差唔多第3、4日啦。第一日就去即刻整，即係整好耐都未整好㗎隻牙。我排嗰個牙醫去到6月中定先有啊，好黐線㗎個牙醫，好鬼熱門㗎。睇嘅，你唔喺英國睇。我英國都有牙醫，但係台灣有個係相熟嘅牙醫係手勢好好嘅，好總之你剝牙佢都會好乖咁樣咧，就好唔痛，會安慰你唔痛嘅，而家剝係咪先？係啦，針針打打痛，OK。邊有雪糕啊？食唔食啊？想要咩味？唔食雪條，雪條硬啊！
佢專係睇開幼稚園咁樣噶，好得意。咁嗰個係嗰個牙醫係好好嘅，係咯。你放心啊，我牙醫哥哥嚟嘅，牙醫哥哥嚟嘅。咁下，如果唔係你都應該去唔到睇嘅，咁係啦。但係你可以介紹俾我啊嘛，牙醫哥哥。雖然我 touch wood 我冇咬爆我啲牙，咁但係啦，咁你呢幾個月就可以趁機就減肥啦。咁你減完肥可以喎，咁你不如去參加啦。即係我哋今日講話要有夢想啊嘛。細個可能唔知大家有冇諗嗰啲明星夢啦，咁啊而家。其實周圍都好興翻轉頭咁樣，即係點講咧？應該話中間有一段時間其實翻轉頭啊，唔係啊，即係中間有一段時間就唔係好興話大家出嚟可能要選啲乜嘢啊，或者可能係即係歌唱比賽各樣嘢。曾經有段時間好似係冇咁 hit 噶嘛。咁當年即係港姐，即係你細個年代你想選港姐，到你大個咗港姐就唔 hit 啦，而家又翻嚟就做呢個全民造星啦。嗱，你唔好咁講啊，唔準你咁講嘅，人哋每年都有㗎。唔係咁，但係就係話而家好多唔同呢啲嘅即係唱歌嘅比賽嘅節目啦，即係全部都係㗎啦。你無論香港啊、邊度啊、台灣啊，咁同埋呢一個韓國嗰啲好鬼多㗎。咁但係當然翻我哋最新嘅造星啦，都係啱啱咧就公布咗一堆嘅即係入圍參賽者嗰啲相啦。咁我都係諗緊啊，如果可能馮同學你早多幾年，會唔會有機會都諗住去參加咧？嗱，我哋首先一齊去望下啲。即係望下參賽者啊！你又諗下，你會唔會其實有冇諗過真係要參加？瘦過我嘅，即係唔得啦，下一個係咪先？我要揾個同我身形。你唔係為咗呢啲比賽而唔得喎？你可以下一屆。係全部都係瘦過我，又金毛又靚仔過我，喺下一個啦！你有冇俾啲？你俾啲我去嗱，我而家贏到第三啦。呢個唔金毛，唔金毛。咁我又係瘦過我嘅，咁我又掟到落第四啦。你再落去有冇肥仔？有肥仔，我覺得仲可以接受啲。好似有一個肥仔呢個有尖下巴嘅，喂，個個都係咁。如果係咁，你幾十你去嗱呢個有少似啦。我估佢有肚腩嘅，佢應該 P 少少嘅。佢嗰件阿伯恤衫咧，應該係。即係唔好意思啊，即係 Viu 嘅服裝同事，我話咗你件衫係阿伯衫添，即係你一件金衫阿伯 T 咧，件背心啊嘛，你講緊嗰件打底啊嘛，係啊，利公民打底衫咧，嗱，我估呢個係有肚腩仔嘅，咁但係你見到塊面都係尖㗎，下一個啦，又係即係搞唔掂啊，大佬。嗱呢個同你一樣，一半金一半黑，得唔得？我承認我個髮型係好啲嘅，但係睇到佢咧都係靚仔啲嘅。下一個，係咯，起碼佢係唔係方面先啦。我再揾啦，呢度係即係歸類咗少少嘅，我覺得係唔止咁少嘅。咁但係咧，即係其實你本身咧曾經有冇諗過係喂真係可能係真係出嚟即係見樣嘅要做嘢，可能要做節目啊，或者真係唱歌啊，咩演戲啊，諧星啊，即係有冇諗過呢啲嘢嘅咧？其實，你諗下喎，我哋一開始做節目嘅時候咧，從來都唔係諗住做有樣嘅嘢嘅喎。即係嗱，你諗下啦，我做電台先嘅，我唔係做電視台先嘅。我第一個做嘅節目應該都差不多係類似光明頂咁樣嘅。後尾我係做緊 DBC，都係聽聲唔見樣嘅，個樣都係封面一張相嘅啫嘛。咁然後其實我最早做嗰樣嘢就係Reggae 啊嘛，Reggae 啊冇人哋個樣添，Reggae 啊，連身邊我都係喺你，我咪就係都係 Reggae。嗰個年代直頭我哋有好多人係冇樣出過噶嘛，個名又假，個樣又假咁樣噶嘛，唔係，sorry，個樣係真嘅，但係就唔出樣嘅，搞到講嚟個樣係假咁樣。個名你嗰陣時都已經係呢個名，冇我同你都冇轉過名嘅。有啲唔係噶嘛，係啊，遲啲瞓你唔知佢遲啲瞓改晒網名㗎嘛。咁以前係好興要一定要改個網名出嚟㗎嘛。咁所以我哋喺網台年代從來都冇諗過靠幕前生活噶嘛，我哋係諗住最好就係諗住最好唔好見樣啦，唔好知我係邊個啦。咁我係因為低能啫，即係因為我諗緊你唔好要我改名啦。
你唔好要我改名啦，好係煩啊！呢件事係咁啊，我都係啊，所以我嗰陣時即係我當然我嗰陣時就咁叫做 Jace 㗎咋，即係冇特別嘢㗎。係啊唔係因為咧，即係我真係用細細個以前即係好差嘅，呢個係有少命理風水。我知道你同阿師傅有個節目嘅名係唔好亂改嘅，所以我從來我都唔夠膽改名嘅，你個筆名，名我都唔敢改。但係你咁又唔同，我覺得筆名都不過唔係筆名都有關係，筆名有。傳說中就係人哋 recognize 你嗰個名就係嗰個名啊嘛，咁所以你發覺就係啦，即係我已經有一個英文名㗎啦，即係有個洋名呢件事 Jackie 咁已經不過呢個就因為用咗好耐，即係細個小學用到而家，咁咪算咯。咁你大個就冇再去計嗰啲名啦，即係風水命理嘅嘢。如果唔係，我真係要請阿師傅去改個名。但係你真係人到中年先改名，唔好話中年啦，你出咗嚟做嘢一陣先改名咧，我未見過一個人出咗先嚟改名嘅人咧，個名係 stick 得好耐嘅。即係有冇人其記得實係難阿難梁嘅維偉個名？知唔知係真名而家叫咩？即係香港敬輝 TVB 係啦，梁敬輝啊嘛，大佬。我唔係，我記呢啲名我記到嘅，即係譬如大家唔會阿敬輝講係楊怡都係楊怡嘅，但係你會知道佢改咗名咯，即係羅仲謙都係羅仲謙。你楊怡講咗名咩？改咗好耐咯，佢同羅仲謙一齊改嘅喎。嗱，你咪知，係啊嗱，你咪知改名幾大鑊啊！改名改完新嗰個又唔記得咗你，舊嗰個又唔係好識你，大佬仔邊人會改藝名嘅啫？唔係咁，但係佢哋改即係用咗咁耐先至改，可能係為咗另外一啲嘢啦，即係咁講啊，我唔知啦，即係啦，咁因為佢哋講真啊，本身佢哋兩個或者其他人已經做戲啊，各樣嘢好出名㗎啦嘛，已經唔係一個即係你仲係啱啱入行嗰啲嘅演員啊，又冇嘢拍嗰啲，佢哋唔係呢一種嚟㗎嘛，咁可能為第二啲咯，咁所以可能真係要改下名會比較好啲嘅，即係唔介意你唔記得。咁但係最緊要對我，可能我當改完名兩個都會健康啲，或者長命百歲啲，或者即係咁樣，咁我都會值得改噶。如果你話要我改名咧，我其實都有嘅。咁我做咗啲乜嘢咧？就係譬如話你見到堅尼地也好啦，又或者我哋有啲節目咧，有啲 segment咧，其實係我哋把聲用 AI mix 出嚟，我哋所有嘢 mix 咗件事出嚟，然之後改咗個名，自己打稿入去，佢自己讀。我哋冇呢個同事存在嘅。咁我哋都有呢啲嘢嘅。咁但係就為咗方便，有陣時你知唔知個原因係咩？因為以前我聽聞請你好貴啊嘛，即係請你咧去錄嗰啲聲音稿咧，嗰啲我唔知啦。舊我冇請，即係我冇好似 Reg 啊先咁樣當其時請你錄 jingle 啦，係咪先？我想話佢啲 jingle 冇錢㗎，我係嗰句全義務錄㗎咋，friend 㗎咋，即係咁你又真係衰咗啲喎，做乜即係 friend 搭 friend 衰錄咗佢算？衰咩嗰陣時 friend 搭 friend 咁啊，是但啦，幫手啦，即係冇㗎，邊有啲咩錢嘅？做 Reg 師嗰陣時又唔係話好賺錢，係咪先一開始？咁你都係當成班人一齊入去玩下，睇下係咪真係搞得起先至可以做嘅啫。即係當日有好多宏願，有好多嘢聽到㗎嘛，係咪先？有宏願嘅咩？當日係有，咁當然係嗰啲嗰啲可能唔知又咩，可能賺到錢，又唔知點，又唔知呢哇！樣嗰樣啦。賺到錢分地你呢一個講法咧，我諗連 Reg 先就嚟執咧，執咗都唔會做到呢件事嘅，大佬。係啦，咁當年就好多呢一啲嘅宏圖宏願㗎嘛，一定係咪先？嗰陣時雄心即係我壯志我哋啊嘛會紅噶啦，應該係全香港最多人聽係啦嘅網台。嗱，你而家喺度錄個 jingle 係咪先？錄個 disclaimer，咁咁一定好多人知佢把聲啦。又唔使咁樣，咁但係就係嗰陣時，總之都係抱住是但啦，friend 啫嘛，咁叫到咁咪照去錄咯，冇特別去計啲乜嘢嘢啊，即係好似我同你錄，我都冇特別去計。喂，你諗下，即係我哋有陣時要計嘅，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以前去錄 jingle 咧，揾一個人錄係好煩㗎，要俾錢之外咧，要約時間啦、寫稿啦等等。咁而家我哋咪變咗係 AI 錄晒所有嘢咯，即係 AI 我哋寫稿，AI 出聲，咁然後我哋連個性格 identity 都可以改埋嘛。咁呢啲 OK，所以你諗下，我哋從來係冇諗過
冇諗過做明星，所以今日係無論咩全民造星啦，哪一天我們會紅啦，即係呢一個咁樣嘅戲啦，即係我就喺我個 concept 就冇嘅，因為喺我哋做嘅 YouTube 世界咧，通常十之有九係我哋啲 content 都係即係所謂自己寫啦，但係其實人哋俾噶嘛，人哋就係你唔係特朗普俾就搭大大俾噶啦嘛，佢兩個出新聞嘅啫嘛，關我咩事啫？佢兩個即係以前唔係咁樣諗噶嘛，以前邊有咁多 AI 嘅啫？以前你真係要自己去噶嘛，所以你點解話嗰個年代揾人錄 Jingle 飯就真係難揾啊嘛？你唔可以就咁上網話好容易 search 一個人翻嚟，跟住然後好容易揾到佢啲 content，或者可能你約嘢啊各樣嘢係快捷好多，其實唔得噶嘛。嗰陣時就人工真係貴啲嘅，咁但係依家當然就除非你超級靚聲，如果唔係你一般可能人工。個個都錄到啦，有部電話揸住就錄噶啦，仲可以幫你 tune 埋個聲添，我使乜你去錄啊？即係所以而家呢個就爭好遠噶啦，但係唔緊要，我啱啱就揾到你成日都話頭先咧嗰啲造星入邊嘅參賽者咧，俾你瘦又俾你型，我揀到一個呢邊我輸硬嘅，我哋入唔到，唔去。幾個同你一樣，都係可能係靠實力行實力路線嘅人，你睇下，你覺得點？哎呀，放大啲嗱，咦嗱，唔好同我講佢瘦過你啦，係嘛？咦呢個有得揮喎，呢個有得揮喎，我應該同佢叮當碼頭可以。嗱，觀眾可以留言，你哋會如果兩個二揀一冠軍，係我想講咧，比賽如果我同佢叮當碼頭咧，我覺得佢會唔開心。唔係啦，你而家都係呢個學者界嘅，即係頭幾位嚟㗎，係咪先？我相信大佬啊，大家會我哋都唔係靠樣㗎嘛，佢我唔知我而家全民造星靠咩㗎？佢靠咗嘛你？我靠樣喎，我靠樣嘅話，咁唔怪之得我咁窮啦，真係。喂，但我係唔知我全民造星係我係零識唔識唱歌啦，唔識跳舞就唔好問啦，我可以做戲㗎。咁佢更加之大鑊啦！我連可以做戲 campfire 都唔得嘅，可以做成個劇，或者你可能如果你去嘅話，我覺得你會開創一條血路，就係你可以試下就係去講呢一個棟篤笑啦，又或者真係咧，我唔知點解我硬係覺得你做棟篤笑咧，你係有呢個潛質嘅，即係嗰個 feel 喺度嘅。咁同埋就係可能試下你當一個學者嘅身份去參賽。邊有學者？全民寫 paper， 全民寫 paper 咁啊！全民改卷，全民改卷係咪先？係啊，咁點會做到呢啲嘢啊？嗱，你話做主持，我又唔係特別中意做主持嘅。跟住然後即雖然我份工大部分嘅時間都係主持啦，咁啊，即係你講嘅嘢全部都係我其實唔中意做嘅，即係我又唔想靠樣啦，跟住又撥一撥頭髮啦，跟住然後就話其實咧。我又唔中意做主持啦，跟住咧個節目都見到你啦，即係全部都要紅啦，好紅啦，係咪先？跟住咧，其實，我都唔知啊，我又唔係靠樣揾食啦，但係咧個都認住咗你呢個乜頭啦，我唔知啊，我會聽緊啲咩？喂，咁即係好明顯，我真係好唔中意翻工咯。其實就係我唔中意翻工，但我真係唔知啊。全民造星係其實都係嗰句啦，即係做明星講真好辛苦㗎，邊有人會做呢啲工㗎？即係我唔知喎，你咧你個年代咧嗱男仔咧一個好天然嘅抵死嘅位嘅就係男人靠樣揾食要捱好耐嘅。我認知咧，譬如古巨基咧，差唔多係去到30-40歲先再紅多次噶嘛，即係40零先再紅多次噶嘛。係啊，佢係先紅一陣，跟住再即刻耷咗好耐噶嘛。係啊，中間唔記得咗點解耷，佢後尾係唱唔記得咗邊隻，我唔記得咗個歌名，但係爆紅噶嘛，就係因為首歌。咁但係又唔係，我覺得年代唔同啦。你以前咧，因為你講緊冇咁多即係網絡啊各樣嘢啊，你唔可以自己真係去 share 好多嘢，全部都要慢慢真係靠公司 budget 啦，跟住又要你真係個保姆識湊啦，仲要咧同人打好晒關係啦，呢度有得上，嗰度有得上，你好多曝光。但係你而家唔使喎，你而家講真，你公司可能就算真係唔需要話超級多嘅 budget，我淨係安排你自己喺我哋個 channel 度，你每一日喺度唱歌啊，可能已經有一大堆粉絲喺度出去 busking 啊，咁啊，跟住又或者咁就 busking 嘅啫喎。
唔係，咁你 busking 係其中一個揾啲即係新觀眾嘅新 follower 嘅方法啫。同埋佢哋而家好興咧做一樣嘢嘅，我見新嗰啲都係好中意咧。係會入去學校啦、校園啦，即係呢個嘢係其中一個做法。咁、你而入去校園，其實你成本幾多？其實真係冇乜成本嘅啫嘛。講真啊，即係你如果對一啲可能啱啱出嚟嗰啲嘅，即係歌手，咁你去到可能你唱完哇，咁佢哋覺得你啲學生覺得你好聽，哦，咁佢咪會就算未必話係好係你粉絲啊。但係佢都會真係會聽你啲歌，會留意你。其實你已經自然吸引咗好多人嘅，即係而家嗰個。你要曝光，你要攞 fans 嘅機會同方法係多咗好多咯。咁所以你話男仔仲係咪咁難？我覺得唔係嗰陣咯，因為你唔需要話真係公司冇資源俾你啊。咁但係你其實係可以自己推住先啊。以前我哋個 common friend 係嘛，即係諗住簽一啲明星 model 翻嚟，跟住發覺根本上就冇資源嗰啲係嘛。佢講咗好多次㗎啦，咁唔係曾經有啲㗎，我記得曾經好似有㗎。有冇簽過嚟啊？嗰陣時，你有冇爭啲身受其害啊？即係唔係話佢唔好嘅，即係啊。佢成日唔係啊，其實使乜簽啫？即係我即係揾我幫手都會幫㗎啦。講真啊，咁同埋佢成日 up 咯，但係講咗好耐咧都係冇。佢有講過嘅，即係最初當然就話會係簽埋我啊，各樣嘢啊，咁我當然就睇好勁噶啦 ，rap 先係咪先嗰陣時係咪？喂，簽埋你下佢就俾錢啦，大佬。以前細個唔識啫嘛，你簽唔該先俾錢啦，你唔好講完一句之後，我接 job 翻嚟仲要分翻錢俾你啊嘛。嗰陣時佢好好噶啦，即係其實嗰陣時我哋傾咧，因為講真，即係嗰陣時我記得有個會咧，唔知點解我坐埋落去。咁係好似係你自己私底下接 job 佢唔分，跟住然後佢會幫你 out job 翻嚟，仲當 sales contract，再當經理人 contract 啊嘛。係，佢話會 out，即係總之咁樣講啦。咁同我講就唔使講到官方嘅，因為本身熟啊嘛。咁我唔知佢點樣 sell 其他人啦。咁即係嗰陣時佢好似真係有去簽過一啲人，咁但係到最後。係啦，我係冇正式簽嘅，即係都有句，其實唔使話真正簽啊，除非你真係到你成立咗間公司，先至話叫做要簽，要寫翻啲 contract 啫。如果唔係，即係好似我同你即係做堅尼地啊嗰啲咁樣，我哋都唔使真係話，就係咯，唔使真係特別去簽一份嘢話，嗱，我哋以後點嗰樣嘢咁樣噶嘛，即係你可能當你如果同其他嘉賓 official 啲嘅，咁可能你就要，但係我哋呢啲就真係未必需要咁樣做噶嘛，唔同噶。係啊，但係因為其實點解要講簽約嘅問題，或者即係頭先講嗰樣嘢咧，就係如果你知道咧，其實我哋係而家容易曝光咗嘅，我哋有 IG 有 social media 有 threads 咁樣嘅嘢啦。咁但係其實你其實養自己係絕對冇問題㗎，即係我做 job 我梗係可以養到自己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養一間公司係好難㗎。你諗下，你有經理人、有化妝、有頭裝衫，跟住有其他 project。咁然後你仲有後台喎，我哋成日都話有啲不時生產嘅人㗎嘛，即係不時生產嗰啲係啲咩咧？就係即係嗱，經理人都叫做接 job 嗰個啊，即係同你推 job 接 job 嗰個啊。咁你仲有啲不時生產嘅，例如話後邊嗰啲咩人事部啊、accountants 啊，跟住然後其實你每一間公司都有一大堆咁樣 lock 咁樣嘅嘢㗎嘛，係咪先？係。會計部啊、出納啊，會計嗰啲我都覺得有啲。會計嗰啲我都覺得啱嘅，我成日都覺得 HR 即係我到呢一刻都唔理解嘅。就點解要 HR 咧？咩 HR 做咩嘅咧？係咪先？我唔理解嘅呢一抽，永遠我都唔理解嘅。係啊，我都唔理解㗎。咁但係呢一紮人其實點解咁重要咧？就係譬如話你喺一間公司一定有可能你一個 artist，或者可能我當你華納咁樣啊。我懷疑華納咧係有成60-70個員工。但係得個10個 artist 嘅啫，可能係，即係你係咯。我懷疑 model 60-70個員工添，即係我仲未計嗰啲後台姐姐添。set 頭啊，嗰度去咗唔知幾個，起碼5個咁樣，係啦。做司機啊嗰扎咧，做保安咧，係咪先？好多呢啲人啊嘛。保安而家唔係好多㗎啦，我覺得。一堆人啦，嗱，但係你咁嘅情況意思係即係咩咧？就係如果你喺前台嘅時候，我要做嘢啦，我要接一個 job，我接完一個 job 翻嚟咧，我仲要分翻一半以上或者一半俾公司喎。
咁你就真係陰公啦，大佬喂，即係啊，係啊，係啊，係即係好彩你喺香港啫，係咪先？如果你喺英國點算咧？嗱，一半係俾公司，跟住剩低賺翻落嚟嘅2-3成就俾政府，咁你即係揾食咩？大佬100蚊嘅 job 食得個25蚊咁樣，咁你呢啲就好大鑊嘅。咁唔止添㗎，你仲有另一個問題你都擔心㗎。譬如話，因為我哋個 job 係食到一半啫嘛，甚至乎公司都係食到你一半 job 啫嘛。咁可能佢就最好要一啲咩人咧？要好啲通殺嘅人。通殺嘅人要啲咩咧？就係你由呢一個冷氣機去賣廣告又得啦，跟住然後呢一個聲音器材賣廣告又得啦，Samsung 賣廣告揾你啦，麥當勞又揾你啦，即係呢堆嘢，總之衫褲鞋襪，總之有錢嚟嘅我都 plug 到落去你嘅形象嘅，咁就最好啦。因為個原因係嚿錢唔大啊，因為嚿錢我要食咗25%。我話 let's say 公司咁樣，公司食嗰1%咧，其實公司都賴嘢㗎。佢仲有頭裝衫同埋嗰啲不是生產部門嘛。你正如頭先所講，嗰啲人都要出糧㗎嘛。咁華納個老細食好少嘅啫嘛。咁所以你加埋之後，你養個星出嚟咧，個星最好係乜都冇嘅。嗱呢一個其實就係我其實我由細至大我都冇做明星嘅願望咧，就係因為明星咧係 by nature 要 empty 嘅。因為你唔夠 empty 咧，你 plug 唔到落去嘅，即係譬如話我人咧係好環保嘅，咁冷氣機嘅廣告就唔使預你啦，係咪先？即係你要百變啲咯，即係唔係？我明你講乜嘢，即係好似你唔可以百變添啊！你係千萬唔好百變，你唔可以有嘢。因為你百變嘅，譬如話，我今日好環保㗎，跟住然後聽日咧就同佢講，喂，我整冷氣機廣告，咁林超英就鬧你㗎啦嘛，又話環保咁樣，跟住就我 vegetarian 嚟㗎，但係唔係喎，好多嗰啲環保行嚟出嚟話要環保嗰啲咧，跟住轉個頭，其實佢都有拍第啲嘢嘅喎，即係我哋個社區要環保，跟住我哋要咧垃圾要分類，咁下一個咧佢就可以講一啲唔環保嘅嘢喎。係啊，但係人要有個，即係佢個市場要足夠大，但係你個人要足夠地唔講嘢，然後淨係唱隻歌，咁你表達嗰啲嘢嘅方法就好啲啦。其實歌咧都大鑊㗎，其實冇好少明星係自己有歌噶嘛，大部分明星係人哋寫歌俾佢噶嘛，咁所以你會發覺其實佢認唔認識隻歌咧？佢隻歌 let's say 想表達某一啲 message， 係咪個明星想表達某啲 message 咧？個明星係演繹咗個 message，但係嗰個作詞人先至係有個 core 嘅思念嗰個嚟嘅，即係我哋好傳説中即係林夕同埋黃偉文有一大堆情歌，尤其是林夕有一大堆情歌，定係黃偉文啊？好似一個咩旅行遇佢，然後就成隻歌喺度鬧人啫嘛，即係如果東京不快樂，咩他們亦快樂嗰啲咧，成隻歌就係人哋去旅行遇你啫係嘛？即係咪？所以冇嘅，你呢啲通常咧就一定話個歌手係要同佢溝通好多嘅，即係你要俾好多 idea 啊，或者佢會問好多嘢，即係先至會幫你作啲詞或者作曲嘅。即係如果真係好嗰啲，會係圍住你度身訂做嘅成件事。咁但係就我明你講嗰樣嘢嘅，就係話好似你就算唔係話做歌手，你做演員行出嚟，你唔可以俾人定咗你奸角，永遠都係奸角，即係你嗰個框框嘛，即係你個樣。跟住一睇你就唔係大奸大惡嘅人，你就做唔到咯。即係你呢個樣係你去俾人呃就似，你去呃人就唔似。你係水魚，你一睇你就知你係水魚。即係然後你話唔係啊，其實我係後邊最大個 boss 啊。係天幕就係我就係天幕。由我把口講出嚟，真係係啊！張家輝都救唔到我嚟啊！我就係天幕。我做呢啲都唔得嘅喎，即係如果你話我行出嚟去講呢一堆嘢，其實我都真係。但係你諗下，其實係所以明星又好啦，演員又好啦，演員就好少少嘅，因為演員佢都仲可以百變啲啦。其實明星就唔可以百變㗎，明星係你要成個意思有 nothing。唔好意思，我後邊有個僆仔喺度嗌緊，我唔知你聽唔聽到，我估係你聽唔聽到？唔係我聽到，我以為貓叫。我唔係有個 B 喺度好我聽清楚啦，你講完我聽清楚啦，但係頭先我開頭咧以為，咦貓叫？我呢個附近有貓叫，即係唔係我屋企有咩有貓叫？原來唔係，原來係你嗰邊人。唔係咁啊！但係講翻頭先嗰個明星嗰個咧，其實你見到而家大量明星係唔會有一啲好唔可以話佢冇 character，因為我咁講緊姜濤啲粉絲就孖叉我，即係話姜濤冇 character。其實佢係有
有一啲好 broad 嘅性格特徵，但係其實佢又唔會好 detail 地處理一啲嘢。即係舉個例，你見到姜濤，你拍啲咩字落去咧？咪孝順咯，最多係咪先？即係孝順啊，孝順啊，勤力咯。其實即係最初勤力又唔會，佢勤力通常係 fit 落去啲做 gym 嘅人身上噶嘛。咁你叫姜係咁，濤做佢 gym 咪真係佢係另外一啲勤力啫。講真，咁即係嗰句，如果係飲大曲飲得好勤力。唔係啊？咁冇辦法嘅喎，即係我又覺得咧，有時呢啲本身佢個底係真係好難去改嘅話咧，其實真係唔係佢唔想，可能真係改唔到喎。即係我唔其實唔係話係佢改唔到㗎，係佢有，即使有個 character，公司都唔俾佢有出嚟。如果我係公司咧，即係我係公司，我係唔俾佢講好多嘢添。你唔好講啲太 political 嘅政見先啦。譬如舉個例啦，一個女仔，我要佢係一個好純品嘅女仔，好 Christian 嘅女仔得唔得咧？其實唔得嘅。一個好 Christian 嘅女仔咧，你發覺有大量嘅劇目已經唔啱做啦，有大量嘅廣告其實佢就要推啦，係咪先？好啦，我當算啦，我唔用一啲好純品嘅女仔做我嘅目標啦，我就係要譬如 TVB 以前都試過㗎，所有港姐係唔可以做呢一個即係現代女性啦，即係好聽啲就唔好聽啲就係你唔能夠太過蕩婦型性格同埋呢一個即係性別自主咁樣㗎嘛，係咪先？即係嗰啲太冇得呢 open 樣 mind 嘢。嗰啲，即係嗰種係啊，即係我以前有3個男朋友咁樣。跟住係啊，我外國翻嚟，得翻我有6個男朋友。友嗰啲，係啊嗰啲，你發覺唔得噶嘛？因為其實你呢啲太 sharp 嘅性格咧，你即刻有啲嘢又做唔到咯喎。係咪先？咁所以你會見到就係、其實佢唔係話公司想控制嗰個女士係要close mind 或者 conservative，而係調翻轉就係、我要你食珠寶生意喎，你同我咁 open mind，跟住一陣間我要你賣分價珠寶咪死咁樣係咪先？我結過3次婚落咗4次仔係咪先啊？我呢啲 OK 嘅，係啦，賣波啲賣位 OK，OK，每個人都有選擇權，跟住就影住啲首飾啦，完。係啊，賣波啲賣 right 落咗4次仔6幅珠寶咁樣啊嘛，即係呢啲唔得噶嘛，呢啲嘢係係啊，得啊，你唔好講到冇晒 sponsor，雖然本身都冇。咪講多幾次，你再唔俾啊嗱，我 keep 住講周大福同周六福同周生生咁樣，係啊。咁但係你見到呢樣嘢，你咪知道係個 character 出事咯，即係你唔係話個人冇 character，而係公司唔俾佢有 character。咁但係你諗下，我由做網台開始，做電台開始，其實即係我都唔係諗住做呢一啲嘢噶啦。咁所以我覺得 character 係啊嘛冇喎，所以你翻唔到轉頭噶啦。其實你而家係非常之有 character。係啊，我翻到嚟同佢講，其實我係天幕，我好奸嘅，咁我都唔得啦，係咪先？你唔得，但係你有 character，你唔可以做呢件事咯，你只可以做你唔可以係呢一個嘅張家輝咯，你只可以就係化骨龍嘅張家輝行出嚟。咁啊大鑊啦！咪所以其實你咪知道個情況係點解我又即係 from day one 就冇乜明星夢嘅，即係呢個係即係都好彩啦！咁多年即係唔做明星咁咪做翻自己想做嘅嘢咯嚇，亦同埋明星好辛苦㗎。可能都係嘅，但係你係半個咯，即係半個都出名咯。雖然唔係叫明星，所以我諗你而家嘅包袱係少啲嘅。又或者如果我哋真係唔去，係啊，你睇下姜濤唔減肥，我又唔減肥，你睇得佢俾人鬧啫嘛，係咪先？根據我嘅觀察，姜濤嘅腰圍同我應該差唔多嘅。咁我就唔知，但係其實我唔係好明嘅，即係有時 keep 住呢個得罪姜濤啫。唔係，即係我唔係真係話係即係佢哋啲中粉啊，定係乜嘢好追我？即係其實我不嬲都冇乜追星，即係追任何明星，我由細到大都冇乜。咁但係我又唔知點解啲人其實係真係要咁樣講，即係其實做咩？即係最初都大家一出嚟好似捧到佢上天咁樣，其實全世界嗰時都話佢好好㗎，又話勤力啊，啲歌又 OK 啊，最初出嚟即係嘅時候都話佢好乖嗰樣嘢。咁但係我唔知點解大家真係即係唔好話中粉嗰一堆，咁其他人其實係咪有冇必要轉得要咁樣去轉同埋咁樣去話人先？其實佢冇得罪你，即係你唔中意，你咪唔支持佢咯，你咪唔買佢啲嘢咯。但係點解一定要即係成日都要踩到人哋咁體無完膚啫？即係
其實冇人想踩佢啊嘛！你諗下個情況咩？就係嚇你淨係諗到你除咗踩之外，你諗下就係我哋想捉一個肥仔，let's say 咁樣，我想 make 個捉索一個肥仔。咁但係你諗下就係全香港係啦，你全香港唔係好多肥仔俾你捉啫嘛，得3-4個肥仔俾你捉嘅啫，一個就係我呢個肥仔嚇，呢個真肥仔係咪先？咪你呢咁啊另一個唔會個咧就係捉你係同埋呢一個ERROR 嗰個肥仔，嗰個走可係啊。愛肥仔路線嘅，又另外一樣嘢。嗱，咁你就去到最大鑊啦，就係有冇一啲肥仔係佢本身唔 suppose 係肥仔，但係你又想講呢個係一個肥仔嘅人咧？咁其實一個明星要肥仔，你得幾樣嘢啫喎？英國咪得 Adele 咯，係咪先？跟住然後舊年代我哋咪有肥媽咯，咁今年代我哋咪有姜濤咯。嗱，即係我咁樣講完之後，嗱都叫做好對得住姜濤啊，起碼有 Adele 啊，係咪？嗱，啲人如果即係唔知有冇啦，如果有真係有呢個姜糖啊嗰啲中粉喺度咧，就唔關我事嘅。依即刻講呢個言論咧，就唔代表我。喂，因為你見到個情況係，因為大家要 make 一個 statement 或者要 make 一個比喻。咁其實明星其實或者你一個即係 celebrities 啊咁樣去睇啊，其實佢個社會作用之一咧，就係做呢一個嘅比喻嚟嘅，即係譬如我哋話係啊，影帝就係張家輝咁樣，因為佢係就係個社會典範啊嘛，咁冇計㗎，咁鬼叫佢要做明星咩？咁咪做咯咁樣。咁但係，所以呢個咪就係我唔中意做明星嘅原因咯，就係因為明星你譬如你 make jokes of 一個人一個明星佢係肥嘅，佢係淨係賣樣，但係佢肥嘅話咧，其實佢就係你等於 empty 咗佢成個人，你等於你 discredit 咗佢成個人。咁但係你調翻轉就係我哋呢啲就咁讀新聞嘅啫嘛，或者分析新聞嘅啫嘛。你話我肥其實唔傷害我噶嘛，甚至乎我哋都譬如我有做財經新聞都好啊，我係做主持嘅啫嘛，我唔係做教你炒股操盤嗰個啊嘛。所以你話你連話我輸錢我都唔會覺得自己係有問題㗎，係咯，係都啱嘅，都啱嘅。即係所以我而家都即係好彩，係咪好彩咧？我同你都係而家係叫一半一半一半，即係我都係做下自己 YouTube 啊，跟住有 job 就接啊，咁啊即係平時都係做嗰啲主持啊、主播咧，就唔係話真係叫做一個明星。其實我都係嗰啲即係同嗰啲距離咧係非常之遠嘅。咁但係你有冇即係所以細個諗過咧做明星？你講真，你又拍過嗱呢個我對女士嘅 stereotype 啊，你 correct me if 我錯啊？你拍過廣告噶嘛？我記得我喺地鐵見過你噶嘛？我記得係啊，即係唔係地鐵站遇上你啊，而係個地鐵個標嗰塊板度見到你噶嘛？我記得係。有，唔係啊，因為以前咧嗱，我係有嘅，即係細個嗰陣時曾經有諗過嘅，因為嗰陣時，因為咧我本身就唔係真係好想做，即係唔係好想做一啲，譬如頭先講我哋講咗一大堆唔係好知佢工種究竟做乜嗰啲嘅工啦，咁啊或者真係好要坐定喺 office 日都唔會出去，坐到個人都發毛嗰啲，咁係啦，個人結霜啊發毛嗰啲咧，其實我又好唔中意嘅，因為我唔係好坐得定，我中意周圍出去啊，或者周圍見下唔同嘅人啊，咁嗰陣時我係有諗過，有咩啱咧？做呢啲嘢好似幾好啊！即係又成日出去見唔同人，同埋再加上細個咧，其實實有好多 auntie 嗰陣時好興。喂，不如你去選港姐少女係啦，啲 auntie 細個嗰啲 auntie 一定係周圍喺你隔離同你講咁靚女一定可以選到港姐啦，係啊！係啦，都係呢啲咁樣嘅説話啦。咁但係我就一路都冇啊，即係同埋我你有冇同可能就阿 Auntie 講啊？通常選港姐都唔使好靚嘅。都唔係嗰陣時，如果可能我去翻嗰個年紀去選嘅話咧，可能都即係嗰啲出路各樣嘢嗰陣時都會多啲好啲啦。咁但係就係因為咧，我覺得我自己有一樣嘢好自信心不足嘅就係、個個都話去完唔知邊度浸完鹹水，喺即係出邊讀完書，又話澳洲又美國嗰邊又加拿大咁樣，嗰啲全部都係咁樣翻嚟噶嘛。我係咩？香港陀地讀噶嘛。但係唔使喎，因為好多咧，所以我冇，即所以我就冇諗住去咯。即係曾經咧，即係嗰陣時細個係有，跟住一堆 auntie 慫恿，但係到最後我都係鼓唔起任何呢啲嘅勇氣去參加呢啲，譬如選美又好，其他啲咩比賽都冇，我就淨係之後我都唔知點解就咁啱就識咗啲人，咁就佢本身係做即係有幫手安排做嗰啲嘅
即係拍廣告啊，又或者可能係嗰啲做做一啲特約演員啊嗰啲，即係出一陣鏡嗰啲。咁我就識咗一啲咁樣嘅人啊，或者 agent 啊，咁啊揾下先有啲廣告嗰啲各樣嘢拍下咯。但係其實都唔多嘅，因為我冇真正正式話有有一輪我間所謂嘅。成日喺地鐵站見到你嘅，定係地鐵站唔換廣告咋？我有賣過地鐵㗎，佢係啱啱通呢一個嘅，我唔記得咗通西鐵定你好似係邊你係幫 MTR 做廣告啊，定係調翻 MTR 轉係㗎你幫人，MTR 嚟哋？㗎，我唔係有一次直頭係地鐵 billboard 見到你嘅，即係嗰啲咩痔瘡膏嗰啲咁樣。唔係啊，因為係地鐵，我有幫地鐵拍過嘅，有一個就係講緊唔記得咗邊度通車定係點樣，我係有拍過嘅。咁跟住我亦都有拍過啲政府廣告啊，嗰啲之類咯，即係政府廣告、地鐵廣告定係嗰啲都有，但我即係有借冇。緊要還嗰啲嚟，我記得係類似嗰啲咁嘅嘢嚟嘅。借錢總要還，唔係俾錢中介仲嘅。有嗰啲好好嘅，以前咧咪有嗰個，而家咪好嗰成日咩綠在區定唔知乜嘢噶嘛，即係有個咁樣嘅嘢啊嘛，社區嗰啲政府嘢，我係有拍過㗎，成大段稿，成大段嘢，跟住要介紹嗰個新嘅綠在區㗎，所有嘢都有好多稿要背嘅，當其時係啊。我記得係啊，我記得有啲類似咁嘅嘢，但係你諗下個情況就係、即係當然港姐係我都認識啲嘅，咁啊有啲係 OK 嘅，咁但係因為港姐喺我個年代，喺我係遇上港姐低潮期嘅，咁當然臨尾即係麥明詩嘅年代好啲啦，麥明詩嘅年代就已經係即係突然間大家又習慣翻睇港姐，其實 most likely 係因為麥明詩同埋下兩個即係十優港姐啫，咁但係之前嗰啲咧。FIY 嗰啲。係啦，係得嗰幾屆係有十優港姐啫嘛。因為喺到我成長嘅年代嘅港姐嗰個年代咧，係啲你話靚，我身邊又有啲 friend 或者身邊港姐 and friend 都靚啲咁樣嘅。咁但係你話聰明又有身邊有另一啲聰明過佢喎。跟住然後我成日都話，即係港姐嘅典型特徵就係即係美貌與智慧通常都不能夠係太重啊嘛。通常佢哋而家就中意啲可能大方得體或者笑起上嚟再陽光啲，即嗰種嘅。唔係你一係要啲名模富，即係嗰啲叫做有錢太太咁樣嗰啲，即係未來有錢人太太咁樣咯。但係有錢人太太而家都唔中意溝港姐㗎啦，即係一個有 character 嘅女人係唔需要喺港姐出現㗎嘛。即係唔係話港姐唔好啊？即係 TVB 好似搞到我哋冇廣告咁樣，但係你事實上係喺嗰個年代已經過咗㗎啦。即係我哋要嗰個樣式嘅女人。同埋嗰個樣式嘅女人就冇必要俾件泳裝你睇啊，係咪先？係，不過有一啲都可能係會想，即係都始終係咁樣係一個其中一個入行嘅方法，因為你未必話喂我唱歌好聽就話我去參加佢即係造星又好，參加邊啲即係歌唱比賽都好，即係又或者我跳舞。咁另外就係 sell 知性，或者可能真係 sell 急才嘅，咁你又覺得自己 OK 嘅，咁可能就真係港姐，或者有啲人甚至乎所謂嘅當係一個 training。即係去係咪真係可以有啲唔同咧？即係啲興趣啊！你個 training 係似係嗰啲即係阿何太嗰啲班嚟㗎？減肥啊！唔係何太嗰啲咩嫁入香港班嗰啲啊 training 咁樣。點樣嫁入香港豪門啊？雖然我冇睇，唔係咁，但係就冇啦。我都過啦，即係嗰陣時就有諗過咯，但係而家就唔會再話諗唔諗咩明星啦，因為而家其實靚模咧，你個年代靚模嚟㗎嘛，應該係咪？即係你嗰年代有冇靚模？定係你係過咗靚模嘅 age 㗎啦？當你做嘢嗰陣，我嗰個年代有靚模，但我唔記得靚模 exactly 係幾時走出嚟，而我當其時幾多歲，我真係唔記得。周秀娜大過我同你㗎，一定係咁，所以係。哦，咁有啦，如果你咁講，佢嗰個時間都有啦，係咪先？係啊，仲有嗰陣時有啲唔算好靚模嘅靚模，就係Microsoft Girl 嗰個叫咩名咧？微軟女郎，突然間唔記得咗叫咩名添。黃浩信個太太，我前妻，我唔記得咗啦，已經係。Yoyo 係啦，Yoyo 係大過我同你㗎啦，定係嘛？係陳志瑤啊嘛，係咪你講緊？係啊，我講個笑話俾你聽啊！近排原來有人同我講啊，原來陳志瑤同埋呢個何太報稱嘅年紀係差唔多嘅啫。河馬報稱即係河馬太太，即係真係個何太，唔係姓何家嗰啲太太。係啊，原來同陳志瑤報稱年紀係差唔多。
因為我當然呢個 都 meme 我冇嘅，冇乜去考究。唔係而家大家都咩㗎啦？你爭在你真係 keep 定唔 keep 㗎咋？同埋有啲人可能三歲已經生成就冇辦法啦，係咪先？咁但係係啊，但係你個即係年代應嗰啲美該仲係靚模嘅尾聲嘅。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嘅 common friend 就唔會簽 model 啦，係嘛？啊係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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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簽晒嗰啲水著嗰啲。唔係咁，係啊，嗱，但但係係但係嗰陣時你就靚應該模我覺得係咯，你冇諗過入靚模，因為我哋有個 common friend 係寫小説，然後拍好多靚模噶嘛。唔係我真係唔知點解我係都冇諗過啊！即係可能靚模通常你見咧都係 sell 好性感啊，即係跟住通常就低胸啊，或者身材超爆啊嗰啲咁樣噶嘛。通常你個諗法都係咁噶嘛，跟住就要唔知點解就要濕晒身影好多唔同嘅寫真，跟住當然一嚟冇人揾我啦，二嚟我又好似唔係走呢個性感嘅路線喎、即係我唔知啊，我哋又係出係咪？唔到嗰個我記得唔圈啊！使性感㗎，應該唔使性感㗎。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個 common friend 四個字嘅四個中文字嘅，有個 friend 出咗本書，然後同幾個當其時嘅 model 係咁出書㗎嘛，係咯。咁係嗰啲書嗰啲嘅靚模，雖然到而家為止嗰啲 model 好似唔係個個都仲喺度啦，咁但係嗰個年代 sell 知性㗎嘛，因為我記得好搞笑㗎，係嗰個四個字嘅 common friend。嗰啲 model 就寫一頁，然後嗰個 common friend 就係負責影相定係唔知將佢編輯咁樣噶嘛，然後整咗一堆咁樣嘅書刊嘅。有咁知性咩？靚模唔知咩？我一路都唔覺得知性。我記得嗰陣時成日都話啲錯字啊嘛，全部都係啊，話啲因為啲靚模實在太過有一輪係 sell 得太過齋樣同齋性感，咁所以嗰陣時我哋有個 common friend 咪諗住打知性靚模咯。咁但係個最後個死因又係一模一樣啊嘛，就係、我知性又唔睇靚模啦，我靚模就諗住唔睇呢啲，所以嗰陣時咪就係個定位有少少咯，所以根本問題。靚模嘅定位就唔係嗰一樣嘢啦。除非你話正正式式做 model 啦，咁但係正正式式做 model 我都有一句，其實我係冇真係入過任何一間嘅 model agency。係冇嘅，嗯零嘅，即係以前喺街係有所謂嘅星探，有問過嘅，啊你咩加入啊，咩咩性啊咁樣嗰啲咁樣係有嘅，咁但係真係冇，可能有啲即係都係呃人或者咩嗰啲啦，以前都好興啦，咁但係冇真係入咗一間叫所謂正經啲嘅公司，咁同埋就係、我諗起我哋嘅 common friend 咁我哋 common friend 好似都係咁樣 PM 人翻嚟嘅。係，咁起碼佢唔係收錢先啊嘛，即係我又覺得呢、個嗱，你冇收錢，你已經爭好遠啦，你係純粹話，喂，你做到，咁我哋一齊分啦，或者我幫你手 out 啦，咁一個模式，咁但係所以就一路都冇呢啲，即係我唔會有好多成日都話有 casting 啊嗰樣嘢，因為冇，我唔喺嗰個 list 度。嗯。所以其實係即係我唔知啊，我覺得女士諗明星呢件事係好過男士，即係呢個真係好我覺 sexist 得男嘅。士而家好啲喎，男士好難做星㗎，唉，男士講真你，即係一個男士，如果你有啲 character，你有啲嘢咧，你就唔會想做嗰隻全民造星嘅造星嘅。咁但係唔係話全民造星唔好，但係全民造星咪有錢咯，因為你 fit in 所有廣告啊嘛。咁即係你隻 Samsung 又得咩都得，咁你咪勁咯。咁但係你話誒唔係喎，我淨係想即係呢一個社群嘅人認識你咁樣。且我成日嗰陣時有個笑話講啊嘛，呢個年代講好似已經唔係好得體啊。即係嗰啲咩有啲黃咩風嗰啲人都好多人識啦，係咪先？即係佢呢啲咁呢個圈子係當年係有啲人會認識佢噶嘛。咁所以除此之外，除咗社會領袖，你仲有新聞界咧，你仲有呢一個明星咧，跟住你仲有學術咧，咁你仲有好多唔同 character 噶嘛，係咯。我唔知，所以而家仲有啲 YouTube 㗎，仲有人拍 YouTube 㗎。有，咁你咁講，我都有做 YouTube，我都有做 live，咁但係你話係咪仲可以靠 YouTube 去做到一個真係超級紅嘅人或者點咧？其實唔易咯。我唔係話而家你做係冇機會，但係就真係要搞好多嘢，或者你可能啲嘢真係咁啱，全部都好貼題嗰樣嘢。如果唔係，其實都唔係話太容易做或者爆上去咯，即係。
即係同埋都要睇你夠唔夠特別啦。仲有就係其實正常大家都真係唔係話靠 YouTube 嗰度揾食噶啦，係靠後邊睇下有冇人見到你啲嘢 OK 去 sponsor 落嚟嘅啫嘛。你如果齋靠 YouTube 呢啲都係即係都做唔住啊。呢啲我覺得你當 YouTuber 就係、三分一個明星咯，三分一咯，即係又唔係嗰一種係啦。咁但係你又唔係完全冇人知咁樣。我哋直頭我哋嗰隻其實都好唔叫拍 YouTube 噶啦，因為有啲叫拍短劇式嘅 real 嗰啲咁嘅 YouTube 噶嘛。喺台灣有一個叫做任何仁啊，唔係叫做我唔記得咗叫咩咧，總之即係沒有人定唔知咩嗰個係嗰個 group 幾好聽嘅。突然間呢一輪好即係喺我個世界係突然間係會聽多咗啦咁樣。咁但係即係 somehow 其實呢啲其實佢會做到啲嘢嘅。咁但係我唔知啊！呢個時代你話真係要做到一個好紅嘅人出嚟咧，其實就係一個企劃啦，一個行業工程啦。幕後就有頭先我哋所講嗰啲唔等使嘅人喺度推手噶嘛，即係你又要經理人喺度 push 啦，你又要後邊有嘢。咁但係你 push 完之後，你嗰個後遺症係咩咧？咪就要分50%以上嘅俾佢咯。咁你呢個就係我哋從來都唔肯剔噶嘛。你以後接 job 收50%俾翻經理人啦，即係你即係黐線嘅咩你？係啊。咁所以咪而家好多有時如果自己做得到，咁咪自己做咯。咁但係你話繼續行翻即係傳統明星嗰個路向嘅，咁你咪其實容易啲曝光，你實多人識你好多㗎，快好多㗎嗰件事。你行出去選一個可能做一個即係選一個造星又好，跟住你港姐又好，或者其他節目都好，你可能出一出去，你就會多咗好多唔知幾萬嘅人去睇住你，咁可能係 hater 啊，可能係中意你嘅 fans，咁但係如果你唔選擇行出去嘅，咁你咪又係要慢慢自己去累積，靠自己去勤力去爆咯，所有嘢都。咁但係如果唔但冇人想有人識噶嘛，你有人識有咩用啫？你識我咁，你可唔可以俾錢我啫？你每人識嘅我俾1蚊我就話啫，每個月喎，仲要唔好你每俾完1蚊就走啊！要有人識你先俾你啊，唔識你點俾你咧？係咪先？咁樣佢覺得即係喺街入邊嗰個賣但係你賣街度賣咖啡，譬如我哋隔離個 barista，你都冇人識佢啦，你咪照樣喺佢度賣咖啡，咁你唔使人識噶嘛，最緊要賣咖啡嘅啫嘛，係咯。係，咁所以咪佢唔係明星咯，佢就唔係諗住做呢啲啊嘛，咁所以就係睇下你自己有冇心啦。但係我覺得臨尾我哋都要講下呢一個嘅，即係因為我哋除咗講造星咧，其實而家啊，即係隔離台即係 TVB 嗰邊，其實啊，即係呢個中年好聲音都病拎扮硬噶嘛，即係唔覺原來佢暗砍嗰個4又喺度招募緊啦，好似7月就已經係截止㗎啦，嗰件事會係咁。同埋頭先咧研究過啦，喂，馮同學係時候要過嚟參加一下啦，係嘛？參加造星啊，係嘛？係啊，因為即係我哋好不幸地，你會唔會過咗造星有冇年齡限制㗎？我唔理啊，但係原來我臨尾發覺，即係你同我喺度抄資料先知，我中年好聲音應該唔關我哋事。咦，原來中年好聲音35歲就參加得，咁搞錯，大佬！我強烈譴責 TVB，你侮辱緊所有35歲嘅人啊，大佬！35歲你就當中年，真係喂你。根據我哋政府嘅講法，60歲啊先係中年啊。係啊，你大佬啊！我一路都記得咧，佢嗰個嗰個嘅準則好似係30零歲，咁我頭先就揾先至睇翻，原來係35歲㗎啦，咁所以就咁但係呢個35歲係 Cola 都有一個係3字頭，我記得都係35啊，係咪30幾㗎嘛？冇，好似嗰陣時係話29、30，即係冇咁大個。我唔理啊，總之我唔理啊，總之你冇理由35係中年嘅，呢個強烈譴責35當中咧，係啊。咁但係你係可以嚟，你係可以去。我係去中年，我去大台參加中年好聲音，跟住我梗係去翻登台啦。你可以造星㗎，都話造星，你頭先可以困贏到啊嘛有。喂，造星嗰度困贏到一個，我驚我如果論呢個資方嘅話咧，我應該同另外最後嗰個叮當碼頭啫。咁而家我參加中年好聲音，應該我會好有趣。我都覺得會好有趣嘅，同埋佢哋有時咧中年嗰邊佢 sell 故事多啲嘅，即係佢可能個人如果後邊本身個 back 唔係，咁你首先個人多 background，再配合你啲嘢，即係你唱歌啊各樣嘢 OK，你唔可以真係爛聲咁樣行出嚟五音不全咁樣，咁又唔得啦。咁你當然有齊晒兩樣嘢結合嘅話咧，
咁你好容易係入到去，可能有少少曝光。咁當然你之後你究竟係贏定係輸，或者行到咩就靠你自己咯。所以我覺得，不如你諗諗咯。佢有時佢咪有海外嘅，嗱，我係咪你講完我即刻好有興趣，即係既然你都話我中年啦，我哋就參加好聲音，我要點我隻主題曲咁樣係咪啊？嗰啲咩城邦會戰勝歸來嗰啲啊，城邦會戰勝歸來嗰啲，專係唱呢啲歌得唔得㗎？你如果唱嗰啲咩得唔得咧？誓要去入刀山嗰啲得唔得咧？係啊，跟住定係係咪？ Beyond 啊，唱18歲好唔好？係咪先？唔係，你應該唱17歲。跟住然後唱下啲無聊歌，我肯定 TVB 唔俾添啦，真係。美麗我覺得唱新香港17歲嗰啲得啊，17歲嗰啲啱啊。17歲要唱劉德華嗰啲17歲不要臉嗰隻就 OK，參加了挑戰咪就係劉嗰隻德華嗰個咯。佢就肯俾。你仲有邊隻？我冇第二隻啦。真係好啦，唔講嗰啲歌啦，係啦，唉。你話唱所以唱阿尹光嗰啲都得嘅，揀應該得嘅，我覺得阿光哥嗰啲。TVB 係有啲歌唔俾唱嘅，你唔好講政治 implication 嘅歌唔俾唱添啊。其實我懷疑係有啲唱片公司嘅歌佢都唔俾唱。尹光係肯定有一堆有啲版權係擺咗喺隔離台嘅。佢唔係 cash 晒嘅，即係佢應該唔係攞晒所有 cash 嘅，sorry，佢應該係攞晒所有 cash 嘅版權，但係佢應該唔係俾所有嘅人去唱。你試下喺上面唱何韻詩啊，我肯定你唔得。根本呢首歌就唔會過。你試下唱，你試下唱明歌。係啦，你唱明歌你一定唔會過㗎，係咪先？明歌喺 cash 有版權㗎，係啊。唔係啊，但係你唱達明得唔得咧？達明唱石頭記嗰啲可能仲還可以接受到，咁但係你有陣時你佢好似係咪有一 round 佢要請翻啲明星出嚟同你一齊合唱嗰啲㗎嘛？要有啲導師合唱啊嘛，你玩個導師啫。每次都有啲唔同，係。即係我決定要唱光輝歲月同埋唱呢個長城咁樣係咪先？一齊唱啦，一齊唱，但係識唱一齊唱。唔係啊，跟住個導師就會同你講唔好揀呢首你唱唔到啊，個 key 個揀第首啦，你比賽好危險㗎，呢個會俾人哋叮走㗎，唔好，咁咪得咯。我驚佢唔係俾人叮走啊！你下邊叮嗰個咧，你發覺咦阿 Sir 你做乜喺度叮我？有個 Sir 行喺度。翹住手喺下邊等係嘛？跟住然後以為佢嚟聽歌，跟住過嚟，係啊，或者係咪先我唱都 OK 佢唱完就已經行。過嚟，係啊，就走。或者係咪見到啲 TVB 係咪有啲人舉燈牌咁樣嘅？即係啲好嗰啲明星燈牌，common 一樣嗰個燈牌嚟㗎嘛，從來冇換過㗎嘛。可能我哋下次會有個燈牌有個紫旗咯，即係舉住紫旗，有人有支旗係一支紫色嘅旗。個燈牌係啲紫色嘅旗。唔知我同你幾時會有燈牌？如果我去中年好聲音，我肯定我啲粉絲係會整支紫色旗做燈牌。喂，如果你去啊，你無論邊一個節目，我覺得咧，你如果真係要係有呢一個嘅fans，即係全港觀眾投票，哇！你個票數一定高，同埋咧一定好多人舉牌。我都想整翻個俾你，如果你真係去，係咪先？你即刻講翻俾即係你再唱歌要開槍嗰啲係嘛？或者所以你諗下，其實即係一個有 character 嘅人，你冇可能係做到呢啲星嘅，即係做乜鬼啊？唔緊要啦，你而家都好有 character 啦，算啦，即係你另類或者我都係另類嘅方法，咁啊變咗有啲叫所謂嘅 character 係啦。咁同埋你今集咧，其實都好有 character 嘅，因為今集你一路喺室外啦，咁啊臨尾仲要而家咧就連個人都 freeze 埋啦，咁啊本身已經成集咧都係地蒙蒙地噶啦，咁我哋係咪應該咧即係？喺呢一個咁迷蒙嘅時間，同阿馮同學講拜拜。咁啊，觀眾睇完咧，即係希望大家俾翻個 like 嘅鼓勵啦。咁啊，馮同學咧就特登咧，即係喺出邊同我錄呢個節目啦。雖然佢網絡咧就唔係咁好，真係全程要大家咧，哇睇住個畫面真係有啲雪花嘅。咁啊，可以唔睇個樣，齋聽
齋聽可能會比較好啲啦。咁但係就係啦，咁啊多多包涵，多多包容啦，因為佢始終咧都係身在英國，仲喺街啊，絕對冇我哋一般啲出邊啲 WiFi 咧，可能係真係收得咁好。咁就係啦，多謝大家收睇咗咁耐。如果你哋曾經有啲咩夢想，或者多人諗過喂做明星定係點點點啊，都不妨可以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討論下啦。咁就今日係咁多啦，佢就自己彈走埋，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多謝你哋，記得 like，記得 subscribe，講到，拜拜。